咁你想點啫？又冇藍色喎，有藍色㗎，係個藍色嗱，紅藍啊，咁冇得走雞啦，係嘛？冇錄嘅嘛，唔係冇錄音啊。我哋上面嗰啲咧要擺。幾好啊，唔錯喎。咁你唔記得？係。我而家開緊會啊，所以我遲啲打俾你，我晏晝。你唔結婚黐住你當當唔死，唔要啊！今日嘅目的咧就係我哋5月24號。今日嘅目的咧，我哋5月24號咧就有個社區嘅問詢大會。24號咧就係喺多倫多嘅音樂學院嗰度舉行。就我哋會邀請所有嘅華裔嘅參選嘅候選人嚟個社區大會。咁嗰個社區大會有作用係想提醒啲人投票啊，定係想大家多啲了解呢今次嘅選舉咧？係啊， 6月7號咧就係省選啦。省選咧就省政府咧就係負責醫療啊，負責醫療同埋教育嘅，同埋有啲嗰啲叫做資源嘅。咁咧就喺教育嗰方面咧，咁佢哋嘅議員咧會講佢哋嘅候選議員會講佢哋嘅政綱啦，同埋佢哋本人嘅政綱啊，同埋佢哋個省啊，佢哋個會嘅佢黨嘅政綱。咁我哋就希望咧就所有嘅候選人出力為我哋爭取我哋嘅需求，好似我哋後邊嗰個擺個投票表需求顯實力。我哋咧就公民咧要盡量我哋嘅公民嘅權利同埋責任。其實華人咁多次嚟，你哋每次都搞呢個呼籲啦，華人投票有冇改善啦？其實今次省選都有幾個比較，之前我哋有比較爭議嘅議題，好似話喺教育方面啊咁。咁你期望今次投票華人會有冇啲改進咁樣？我覺得會非常大嘅改進，因為咧我哋呢10零年，我哋有2004年開始咧，我哋組織呢個會咧，我哋個創會會長林達敏先生咧，佢就係好有心將即係祝我哋為我哋嘅社區為我哋嘅華裔做啲力，咁咧就由嗰陣時開始咧，我哋嘅投票率咧差唔多低過15%啊，咁一路飆高，我諗而家最少都有20-30%，同埋咧有啲係我哋嘅華人住嘅地區咧，我知道咧好似有多過60-70%嘅，咁咧但係咧我哋比較其他族裔嘅社會咧，都係唔係好夠。你睇下啲印度裔啲人嚟咗20年，已經佢哋個投票率幾高，同埋佢哋入咗議會嘅好多人啦已經。比起我哋嚟咗，我哋華人嚟咗超過150年啦，都係寥寥可數，所以我哋應該加油，做多啲。有冇問？冇。會長，國語簡單講下你哋今一陣間先。我沒買。這裡拿哈，好的好的。放這裡啊。OK。誰要喝茶的自己過來拿。幾攞？非常好。是的。好。有聽到？聽到。OK 㗎，各位多謝你哋咁多位嚟我哋呢個候選人嘅發佈會。我哋係多倫多華裔參政聯盟。我哋係喺2004年開始已經係籌辦咗㗎啦。
咁就到而家咧係有14年嘅歷史。我哋嘅願景係希望為我哋華人嘅和平、穩定同埋繁榮係做啲工作。我哋嘅主旨係我哋嘅使命係為希望多啲華人出嚟投票，履行佢哋嘅公民嘅責任。我哋嘅創會咗差唔多14年，我哋創會嘅會長今日阿林達敏先生，佢就好忙，佢唔嚟得。仲有其他有啲幹事佢都唔嚟得，佢喺度同我講聲sorry 對唔住。咁咧今日我嚟到咧係我哋嘅幹事咧，都係由創會到而家都係不屈不撓嘅幹事啊，都喺度。咁我逐個我一介紹。喺我左手邊嘅係黃維忠博士，大家好。喺另外嗰邊咧就係阿 Kenny 徐振偉先生，你好。湯威先生張慧蓉女士。喺我右手邊嗰位係陸炳雄先生、張慧柔。Judy and Eric Wan 山先生，咁咧我就副會長同埋幹事嘅鼎力嘅支持，因為咧佢哋個個都好忙，我哋都係團結一齊為各個社區做少少嘅工作，希望我哋華人可以用有少少政治嘅多啲政治嘅實力，係我哋嘅使命。我哋喺5月24號咧，我哋咧就會有一個我哋舉辦一個省選候選人嘅社區大會。時間咧就係7點鐘，地點咧就喺多倫多音樂學院。Toronto School of Music, Canada 係41號 Metropolitan Road, Toronto, Ontario。嗰個候選人社區大會最緊要咧就係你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咧？邊個可以改變到咧？就係你啦！請你哋善用你哋嘅選票。6月7號係省選，係你哋發揮你嘅公民嘅權利嘅日子。我哋個會嘅宗旨嘅使命就係希望我哋能夠出眾種族嘅和諧，為加拿大人我哋華人嘅福祉做行動。我哋選出嘅省選嘅省議員係為我哋做啲乜嘢咧？係為我哋服務，係省議員係政府係關注於醫療同埋教育同埋有多少能源嗰方面嘅項目係佢哋係關注嘅。咁我哋納稅人納稅咗嗰啲錢，俾咗佢做咗啲乜嘢咧？係對我哋息息相關嘅。你嘅錢，你嘅納稅嘅錢係俾咗佢哋點樣同你使咧？你哋應該要注意啊！如果你唔注意咧，咁佢哋又可以將你啲錢亂咁用，咁又要收你多啲稅，咁你就係對我哋係非常之唔公平。所以咧，佢哋出嚟競選，出嚟講佢哋嘅承諾，佢哋話我哋要做啲乜嘢，佢哋嘅 platform 係乜嘢咧？你要注意下，佢哋係咪亂咁使錢咧？或者佢哋係使啲錢用得其所咧？我哋要注意到，因為佢哋係我哋嘅公僕，佢哋係我哋嘅僕人，係為我哋服務嘅。
所以我哋應該要注意佢哋做啲乜嘢，係佢哋會唔會做佢哋嘅承諾？但係我哋要做我哋嘅咩嘢？我哋要做我哋嘅公民責任。我哋應該選賢與能，為我哋嘅福祉，大家一齊行動起嚟。我哋要善用我哋嘅選票，善用你嘅選票。我哋喺平時交談裏面互相交流嘅時候，應該會講下邊個係參選呢？邊個去或者作何選呢？佢係幾好，我哋去幫下佢手，去成全佢，等佢哋為我哋服務呢。例如你點解會同佢息息相關？例如你有啲父母喺醫院度，佢哋咪唔識講英文嘅，咁醫院全部係白人，或者係全部都唔識講英文嘅，全部都識講英文啊！但係你唔識講你嘅國語啊、普通話咁我哋喺一個區，個人口有超過60%、70%，但係去醫院入邊個比例都冇咁多人喺度服務翻我哋，你覺得啱唔啱呢？所以呢啲嘢我哋應該要注唔注意呢？咁你注意咗之後係邊個可以幫你做嘢呢？就係議員。所以議員嘅承諾，佢就需要你嗰票。你選到佢出嚟，佢就要做佢嘅嘢。所以而家6月7號省選對於個醫療、教育同埋能源方面嘅項目呢，請你哋呢善用你哋嘅選票，去用你投你神聖嘅一票，投你認為可以為你盡心盡力嘅議員幫你做嘢。多謝各位。首先介紹我哋嘅新任會長啦。頭先佢唔記得介紹自己，係胡龍傑先生，我哋俾啲掌聲個新會長。咁好高興即係今日大家記者朋友們咧喺百忙之中抽空過嚟參加今日嘅記者招待會。咁頭先會長都講好多係好有意義同埋好鼓勵嘅説話。咁我就唔多講，咁但係主要想講幾句好簡單嘅説話，就係咧，我哋會一直都係推廣係華裔參政議政嘅。咁喺4年前咧，我哋都係舉辦咗係不同嘅論壇咁係喺時選方面同埋其他方面。咁我哋今年我哋再接再厲，都係希望大家積極參與投票。咁因為今次省選有幾個議題比較大家都華人比較有興趣嘅，同埋比較感興趣嘅就係話，第一性教育方面即係我哋下一代性教育方面應該點樣，方向點樣咧？第二就話今年大麻合法化，咁大麻合法化之後對我哋有咩影響咧？我哋華人咩態度咧？咁呢兩個議題咧都係華人比較關注議題。咁所以變咗講呢個省選咧，係對我哋華人咧都有好大嘅影響嘅。咁當然啦，仲有其他頭先會長講嘅喺健康、醫療保險嘅議題啦，咁仲有交通經濟方面議題啦咁樣。咁其實投邊個唔緊要嘅，其實邊個都可以投，但最緊要咧你要投票，因為華嘅投票咧政府有記錄嘅，即係省政府或者聯邦政府市政府記錄。咁佢睇到個投票個比率咧，係決定我哋喺將來佢對我哋政策嘅影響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咧係能夠踴躍投票，咁就希望7號咧係能夠出嚟抽時間。但係如果真係抽唔到時間嘅時候咧，大家都可以有提前嘅投票嘅服務嘅，政府係容許你有提前投票嘅。咁我講嘅説話咁多啦，咁再次多謝大家。咁將大家好，每逢遇到選舉嘅時候咧，有一個令人魂牽夢縈嘅問題，就係華人嘅投票率一直都係好低。點解喺呢個現象出現？點樣去解決呢個現象？呢個係我哋大家值得關心嘅事。點解有呢啲現象出現咧？就係
首先，華人係曾經受過歧視，曾經受過排擠，所以華人係喺個社會地位同埋個參與度都唔夠。兼埋華人嘅背景好多都係冇經過民主運作經驗嘅洗禮，再加上華人有南北人種之分因為喺個性同埋視野都唔同嘅。華人有東西文化嘅認知同埋接受唔同程度嘅。華人亦都面對住左右派系嘅堅持，所以要解決好多啲問題咧，我哋會認為應該雙管齊下。第一方面，我哋要增加華裔選民嘅認知，華裔選民對於政府嘅運作同埋社區關注嘅議題嘅認知，喺呢方面我哋過往就不停搞一啲論壇。另一方面咧，又要行動方面應該盡量團結聯絡社團，大家一齊為呢件事努力，唔能夠再各自為政咁樣去做嘅。大量派發點解同埋點樣去投票嘅傳單，同時熱心去投票嘅人亦都希望佢能夠帶住一啲親友去。我簡單做咗一個標語，希望可以有幫助推動呢兩方面嘅事。多謝各位。Good morning, media friends. My name is Kenny Chun. I'm the Vice Chair of the Chinese-Canadian Civic Alliance, and I'm also the past General Secretary of this association. I've been here for more than 10 years. I realized that the most important issue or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that our organization care about is to encourage the people, to encourage all the Ontario, especially the Chinese Canadian, to come out to vote. It's their liability and it's their right. And then to make use of their rights and choose their best admired or expected government to give a better service to Canadians, especially to Ontarians. And we have a mission. Our mission is to promote civic awareness and encourage the fulfillment of civic responsibility. The second mission is to respect human rights and multiculturalism. And the third issue is to promote ethnic and racial harmony for the welfare of the Chinese Canadians. So that's the major mission of what we are going to encourage. I hope and the media friends can help us to publicity and sell this message to the public. For this press conference, the major idea is to we try to gather all the Chinese Canadian candidates that are running for this coming June the 7th provisional election. And then to let them, all these candidates group together, give them a chance to display, to speak out their platform to the public. The second point is that let them to answer the concerns from the media. So that I hope that the media and friends at that time can raise up your question. The most important, let each one of them to answer by themselves. And the third one is that I want them to speak out what they can do for the Chinese community if they are being elected. So that's the 3 points that we want to get from this conference, what we said. But it is not a kind of debate. We just give them, each of the candidates express out, so that let the media and let the public aware what their ideas in their mind, what their platform, what they are going to do for the Ontario. So that's the main issue. Thank you for your coming. Hello， 我用国语吧。
我是温一山。那么刚才他们前面也说了很多了，我现在要介绍的就是一共有11位华裔，外加韩国裔，跟这个叫做越南裔。那么在我的名单里面有11位华人的背景。那么保守党有5位，自由党有5位，跟 NDP 有1位。那么保守党的是有黄敏南，他是 W East， 贺文斌是 W North， 彭锦威是 Mark Unionville， Daisy 韦秋佩芳是 Richmond Hill， 跟这个余路是 Spadina Fort York， 这5位是保守党的华裔候选人。那么自由党的候选人是杨一清，他是 Mark Unionville， 黄素梅 Scarborough Agincourt， 李正光 Scarborough North， 董韩鹏 Spadina Fort York， 跟 Lee Hu 是 Toronto Danforth 是5位 Liberal， 另外有1位是 Paisley Walk， 是 Mark Unionville 姓郭的 NDP 的候选人，一共11位。假如你要的话，我可以给你单子。謝謝。大家好，我係阿 Judy， 我係副會長。多謝今日咧就咁多朋友全部嚟到呢度，即係前面嗰啲會長啊、主席啊，同埋陸炳雲先生都講晒啦嚇。咁我哋兩個目標，一個咧就係令傳媒嗰啲信息傳出去。點解要投票？投邊個人嘅最好咧？有好多有2個點，一個係聖公玉啦，一個係大麻，同埋咧呼籲啲華人啊要出嚟投票。個目的係乜嘢？責任係乜嘢？因為我哋啲華人真係好少出嚟投票嘅。咁咧就希望咧傳媒咧就將咗個信息發出去，咁多啲華裔出嚟爭取自己個 human rights， 就係我係講兩點。多謝大家。係回應翻華總會福建商會嘅呼籲，但係我哋覺得咧呼籲係唔夠嘅。好似我哋提出咧雙管齊下嘅方法，第一方面增加華裔選民對政府運作嘅認識，對社區議題嘅認識。第二方面咧，我哋覺得咧，大家需要團結啦，社團需要團結啦，需要攜手一齊去解決呢個件事，一齊去派發一啲介紹投票，點解要投票，點樣去投票嘅傳單，同時亦都希望佢哋能夠投票嘅時候帶同一啲親友，增加呢個投票率。發達啦，咁咧we are working on a music video and hopefully you'll take your time for it。即係我做媒體呢條都做咗10幾年啦。因為咧，我覺得咧，我哋華人咧咁多年嚟咧，就係殖民地統治咗咁多年咧，我哋已經麻木晒，唔識去投票嘅。我哋香港咧就係97年之前咧就乜都話好，你哋政邊個會 send 個叫做咩叫做 governor 嚟，咁你哋就聽晒佢話。佢有冇話自由民主嗰陣時冇嘅？我話我哋都投票咯，冇嗰陣時咯，嗰陣時全部都係英國派過嚟嘅長官，行政長官有咩？而家我哋有行政長官咧，而家香港人投票咧好多啦，好好啦。以前97年前冇咁嘅嘢發生，咁咧就呢啲係香港啦。咁就所謂咧，我哋150年咧，我哋都未有咁嘅嘗試咁嘅經驗。咁你慢慢先嗰啲人先知道有咁嘅投票意識。嗰陣時咧，仲有咧，唔知你哋即係我記得我細嗰陣時咧，嗰陣時都話哦，你有咩人啊？你係咩人啊？嗰陣時自己都會話分開乜嘢
省嘅人。香港嗰陣時都話國民黨、共產黨，哇！一講啫，唔好搞啊！你有咩講？哇！你係共產黨啊！你係左仔啊！咁一路咁多年嘅進展啦，而家我哋冇咁樣，開始啦，要時間嚟改變，已經好大嘅進步啦。呢啲係香港嘅事啦。咁翻到嚟加拿大，我哋由開始嚟嗰陣時，好勤懇，俾嗰啲西人蝦喺中國200年咁弱。外國嚟侵略我哋，攞咗我哋嘅地方，唔使錢用我哋嘅地方嚟當租界，冇錢嘅，唔使錢。咁咧，仲有咧，嗰啲公園啊，係唔俾狗入去，同埋亞麻係咩嘅？多數中國人唔入得去，即係差唔多咧。你有或者睇過李小龍嗰類嘅華人與狗不准做，呢啲係非常大嘅侮辱。點解咧？因為國家係好弱，國家係根本係俾人哋蝦。咁我哋人民做到啲乜嘢咧？咁你要支持個國家，支持個社會啊！咁我哋而家喺加拿大，我講翻加拿大，我哋嗰陣時有人頭稅、排華法，經過咁多年啦，都俾人踩。我哋嗰陣時已經爭取到去參政，能夠揮到我哋可以攞到我哋投票權。幾辛苦先攞投票權，但係我哋做唔做啲嘢咧？有啲人話：你唔可以投票啊！哎呀，你玩咩政治啊？咁樣不如打麻將咪仲好咯，打翻4圈，搞咩政治咧都唔得嘅，政治黑暗啊！你梗係玩埋啲有咩質素啊？呢啲嘅思想係非常之唔啱嘅，所以我哋一定要教育我哋自己。點樣可以教育到我自己咧？其實咧，我有一個好好嘅例子，係你哋幫手，傳媒嘅幫手，傳媒你哋嘅影響力係非常之大。我哋嗰陣時，我都係鐵路華工基金會嘅副主席。我喺1990年代，我幫佢哋。我唔係鐵路華工嘅後台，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係有我自己嘅責任去做呢樣嘢。我參加佢哋，去幫手同政府討道歉，討我哋嘅叫做 redress。我哋去要求政府，嗰陣時嘅政府你知唔知點講？你哋搞掂先啦，你哋自己都一盤散沙，左右都喺度揮緊。一陣間邊個出嚟講嘅？你話你係咩黨？一陣間咩黨？所以嗰陣時個報紙就係話最頭條嘅新聞，咩黨同咩黨鬥爭，國民黨同共產黨啊，邊個乜嘢咁樣鬥爭，好傷心。左右都係仇，左右都係仇。點解我哋要咁樣鬥爭？點解要咁樣鬥爭？我哋已經係其實咧中咗計啊，一係中咗毒啊，一係中咗人哋嘅唆擺啊，一係中咗人哋嘅將你哋國家嘅分裂、人民嘅分裂嘅陰謀咧。呢啲大家應該可以自己分析下。你哋應該知道，因為佢哋有宗教嘅原因，所以佢哋比較統一啲啦。咁我想講就係呢個問題唔係話一朝就可以解決到，我諗要着手要下一代，我哋啲仔女或者年青人。咁我希望我哋嘅會或者我哋呼籲就話，我哋嘅下一代或者父母咧，能夠教育我哋下一代，教育佢哋應該珍惜嘅投票權。咁我覺得係能夠推動下一代咧，嗰個成數好啲，因為我哋下一代嘅所謂竹升啊，或者嗰啲年青人咧，佢哋對於個投票意識欲咧比我哋好多，因為佢哋嘅意識
喺學校啊各方面，咁所以覺得即係我呼籲就係應該係從我哋下一代着手，我哋而家同佢下一代講應該出嚟投票，因為佢哋嘅影響力將來係無可估計。咁第二方面，頭先湯生同埋徐生講，即係話你用嗰個義工嗰個制度咧，即係能夠係鼓勵佢哋要參與嘅時候，當佢做義工呢個係咩咯？咁最後講講就係話我哋會所擔當嘅角色都係協調角色啦。頭先講話有幾個人又選啦，咁我哋都願意做一個橋梁角色。譬如真係佢哋有啲，譬如話有某區候選人有啲參選嘅，咁佢哋有啲糾紛嘅，或者有啲唔同意見嘅，我哋都可以希望到做一個中間人，佢有好客觀嘅分析，同埋喺個協調角色。曾經4年前我都曾經有一個市政府嘅選區，我都曾經嘗試過做一個角色，佢話要邊個點，我可能退出啦。咁我記得係4年前都做過。咁所以頭先阿黃生都提過話，即係僑辦啊各方面。咁正上係話佢哋僑辦鼓勵喺所在地嘅參政議席，咁正係我哋參政同盟能夠扮演嘅角色。我哋都好樂意將來如果譬如話僑辦或者中國政府有啲呢方面嘅有啲探討嘅，我哋好樂意參與咯。多謝。唔使擺其他 pose 啦，係嘛？